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。今日我會整蝦炒飯，簡單快手嘅做法，乾爽少油嘅蝦炒飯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整啦。材料有蝦、隔夜飯、芽菜、四季豆、蔥同埋雞蛋，用少少鹽同埋胡椒粉醃一醃啲蝦。四季豆頭尾摘咗去，切細粒。如果屋企有菜心、芥蘭嘅話，攞起勁嘅部位切粒或者切片都一樣。主要係色水會靚啲，同埋口感脆脆地，個人覺得同炒飯都幾夾。蔥切成蔥花，開始炒啦。開火落油，大火先落蝦，每面煎10秒左右就推埋一邊。落四季豆，炒兩炒都係推埋一邊。落少少油，打兩隻雞蛋落去，吉穿個蛋黃，打2個轉。之後就可以落埋啲隔夜飯，貼住用大火，輕手用鑊鏟啄下，同埋壓下啲飯，等佢散開。落少少鹽，炒起，再重複咁啄壓。調味落少少豉油。當然唔少得落我最愛嘅 Everything Bagel Seasoning。如果冇就可以用少少蒜粉、洋葱粉、芝麻嚟代替，或者自己中意嘅調味料。最緊要嘅係唔好落水，除非啲飯真係雪到硬晒、乾晒。如果唔係都唔需要落。最後落芽菜同埋蔥花。試味，我落咗少少鮑魚汁提鮮。落蠔油都 OK， 少少就夠噶啦。咁個飯就炒好噶啦，簡簡單單又一餐啦。如果中意今日嘅分享，請點讚同分享出去俾要煮飯或者想佢煮下炒飯嘅朋友仔啦。歡迎免費訂閱支持啤啤廚房，打開埋個當當，咁我哋一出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！